周末午夜場，香港電台第一台、第5台以及 DAB 35台聯合廣播，讓經典重現。點解你拒絕愛情？因為每當我以為擁有幸福，佢就會離我而去。點解你又咁抗拒女人？因為挫敗嘅婚姻令我恐懼，但係我知我今次唔會，一定唔會，因為有你。風醉幻變散了，風飄飄，心如飄飄，我對愛的燦爛，尋萬望在藍調，身邊人在説笑，喧嘩聲瘋狂紛擾，我與你的一切，奇幻亂極微妙。呢個禮拜嘅例會開始啦，今次輪到谷岩做主席，唔該你啦，谷岩。今個禮拜，我想同大家檢討翻。我叫徐偉雅，大學畢業之後入咗優浮唱片公司工作。喺我面前嘅呢個男人叫做谷岩，係我哋唱片公司嘅音樂效果顧問。佢好有才華，而且雖然30幾歲，但係樣貌就好英俊。不過性格就孤僻啲，唔多講嘢。最奇怪嘅就係唔同女人接觸。公司上上下下有10幾個女同事都打佢主意，但係冇人成功。我冇膽去試，因為自從嗰次嘅事之後，我諗我唔會再闖情關。喂，偉雅，你去咗邊啫？揾咗你成日啦。哎呀，我去揾歐麗麗傾音樂會嘅嘢嘛。喂，唔好揾佢住先啦，我要同你傾啊！坐過嚟啊，快啲啦！你個危單啊，做咩神神秘秘咁啫？你搞咩啊？你識唔識成大傳？你係嗰個高材生叫殷國援嗰個咧？好似聽過下個名啩。就係咁咋？唔係咁點啊？喂，你究竟講完未啊？我仲要揾歐麗麗傾嘢噶，唔該你啊。佢話要追你啊！咩啊？我話殷國援要追你啊！唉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如果我搞錯嘅話咧，我就唔叫倪丹，跟你姓叫徐丹。好啊，就咁話啦。你知唔知佢寄咗封信去我哋嘅班代表，話佢哋傳你係要邀請我哋音樂系合辦一次 BBQ 喎。佢喺信度啊，仲提你個名，要你一定要參加。你睇咗封信咩？係班代表俾我睇嘅，佢搵唔到你，咪叫我帶封信嚟俾你睇咯。咁都唔代表佢要追我噶。喂，倪丹啊，你唔應該讀音樂系啊！我諗以你呢一種可以渲染事情嘅本事同埋能力咧，我覺得咧你應該係讀傳理系啫。但係一定可以做記者啊！好出色添啊！係啊！我哋成個係啊，咁多女仔，做咩要咁特別啊？特別要指名道姓要你去啊？又唔見指名道姓要我去，起碼我名啊都比你個名容易讀容易記啊！倪丹啊，我真係服咗你啫，仲啱啱先。唉，我真係覺得好笑。唉，你話係啊係啦吓，我冇你咁好氣啊！咁唔該你記得今個星期日先去食啦吧。嗰朝早8點鐘喺希爾嘅酒店門口集合 ，OK？ 邊個話我會去啫？你唔係話俾我聽你唔去啊嘛？我冇諗住去嘅，真係唔去？你明知我最憎係俾太陽曬到噶啦，成班人喺度燒嘢食，嗶哩吧啦咁樣，哎呀煩到我死啊！我寧願一個人去行下街仲好。喂偉雅，燒嘢食都係正常嘅社交啫。你知唔知有好多嘅男女朋友都係因為咁樣開始嘅咋？喂，我冇叫你唔好去，但係你唔去啊嘛。我唔去，咁你都可以去嘅啫。如果你唔去，我都唔去。而且嗰個殷國援啊，想見嗰個係你又唔係我。如果佢知道你唔去啊，話唔定係掉頭就走咗去，咁到時我咪好瘀，咪搞。你去燒嘢食啫嘛，又唔係去睇佢。徐偉雅，燒嘢食隨時都燒得啦。唉，我明白嘅，好啊。睇下佢係咪傳說中咁啊嘛。唉，咁好啦，嗱，我放聲氣出去，話我唔去，睇下佢有咩行動吓，咁咪知道佢想點咯。奸啊你！哦，我知道啦，你想挫下佢銳氣。
係想睇下佢有幾多誠意啊！喂，你睇下對面企喺度戴黑超嗰個人呢，唔係殷國援咯，行緊過嚟啊！行啦，冷靜啲啊！佢追緊上嚟呀！徐偉雅，你係殷國援啊，城大傳理系嘅殷國援。嗨，我係倪丹啊！徐偉雅，我可唔可以單獨同你傾幾句？有乜嘢我朋友係唔可以聽得噶？冇，我唔想我聽眾在場啫嘛。我諗唔可以。偉雅，你哋傾啦，我有事走先啦，拜拜。喂，你朋友真係善解人意嘅啫。我代佢多謝你嘅讚美。不如我哋搵個地方坐低傾下，我請你食甜品。唔使請我哋有得啫。食乜嘢？雜果冰。老闆啊，唔該一個雜果冰，一個紅豆冰。雜果冰、紅豆冰。係啊。好。係咧，下個禮拜旅行你去唔去啊？唔去。你有事啊？如果你有事，可以改期噶。唔需要為我一個搞到咁麻煩啦。我對燒嘢食都冇興趣嘅。如果你唔去，我都可能唔去。點得啊？你係主辦人嚟噶噃。好多借口嘅。隨便你啦，反正你嘅腳生喺你嗰度。都冇人講過俾我知，原來你係冷若冰霜。吓？乜個冷若冰霜呢？兩位，雜果冰、紅豆冰。唔該。如果唔係嘅，咁一係你全心挫我銳氣，你想證明你同其他女仔唔同，有必要咩？咁你一係就排斥我啦。我今日先至識你嘅啫噃。但係你唔係第一日聽過我嘅嘢噶，聽嘅嘢唔一定係真。你試下認識我，我有誠意噶。咁咪要睇下你嘅表現點啦。我有時會俾人一種傲慢自大嘅感覺，不過我會改。咁好啊，咁下個禮拜嘅旅行我去啦。我嚟接你？唔使啦，我唔想俾我父母睇到，佢哋好保守嘅。大家喺集合嗰度見啦。咁好啊，你話去就得噶啦。嗱，30蚊，我杯雜果冰啊。嗱，下個禮拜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喂，偉雅，佢望住你啊！你唔望佢啊，點知佢望我咧？你知唔知啊？全場女仔係又羨慕又妒忌你啊！燒嘢食啫，唔使講咁多嘢係嘛？實話都未有一撇。信我啦！喂，佢行緊過嚟啊！徐偉雅，使唔使我幫你叉雞翼啊？唔使啦，我有手啊。喂，倪丹，你又行去邊啊？攞雞翼啊！喂，我屋企成日都幫我媽咪做家務嘅。真係唔使咧，唔該晒你啊。你不如睇下你其他男同學有啲咩要幫手啊？不過，喂，殷國援啊，過嚟幫下手啊！喂，嗱，叫你啦，快啲去啦。我好快翻嚟啊！喂，偉雅，你都係走唔甩嘅啦！佢望住你嗰陣啊，幾咁情深款款啊！倪丹啊，你再講咧，我就唔再睬你噶啦吓。白馬王子喎，你唔中意佢咩？大家都就快畢業啦，佢又要去外國留學，大家發展都唔知會點嘅。唉，諗嚟咪盞嘥氣。你知我啦，我係理智型嘅女仔嘛。但係佢好有誠意喎。係男仔開始嗰陣啊，都有誠意噶啦。咁你又唔使諗到咁悲觀。而家女仔蝕底咗啊，冇人同情噶。咁你成日諗埋一邊噶？唔係啊，不過我直覺覺得我同佢唔會有結果嘅。係真唔係真啊？我話你顧慮太多就真。睇緣分啦，我心目中有好多計劃，唔想俾感情束縛住我，而且校園戀情通常都冇結果嘅。哎呀，你太理智啦！唔好講廢話啦，快啲去燒嘢食啦。冇胃口啊！乜你真係一啲機會都唔俾佢？起碼都俾佢證明佢愛你至死不移啊！唉，基本上我唔反對嘅，不過有冇反應係另一回事咯。
先去食啦。到啦，唔該晒你送我翻嚟喎。唔使唔該。今日玩得開唔開心？幾好啊！咁下個禮拜我哋英國換啊！我哋都係畢業班嘅學生，應該俾多啲時間喺功課上面。我知書啊，梗係要讀啦。不過適當嘅娛樂都要噶嘛。何況去下郊外，呼吸下新鮮空氣，對我哋身體都好啊。你放心啦，我唔會帶你啲不良場所噶。我唔係擔心呢啲，我係唔想咁早拍拖啊！我哋可以做朋友，不過只係限於朋友。咁你不如索性講順其自然好過啦。都可以咁講嘅。你放心，我唔會逼你做一啲你唔願意做嘅事，就好似其他男女同學咁啦。嗯。咁我聽朝嚟接你翻學。我哋學校都唔同方向。我聽朝冇堂。唔係幾好嘅。做朋友都總係第一步噶嘛，人哋都係按時按候接送女朋友噶啦。我都知你想話你唔係我女朋友，但係冇理由連第一個機會你都唔俾我噶。咁好啦，真係唔阻你翻學先好喎。唔阻，一於咁話啦。走啦，小心揸車啊！多謝你關心噃。啊，我仲未有你屋企電話，我諗你唔會拒絕噶。寫喺邊度啊？寫手板，我會背熟佢。嗱，寫好啦，聽日見啦，拜拜。拜拜，聽日見。書呆子又喺度讀書啊？啊，安麗，有咩事啊？冇啊，想問你借套衫啫嘛。好啊，自己揀啦。哇，家姐啊，你啲衫18世紀噶，啲風咁老土嘅，有冇啲新潮啲噶？喺晒呢度噶啦。唔怪得你冇男朋友啦。安麗啊，你有冇打算再讀書啫吓？切，我都唔係讀書嘅料。唉，冇人天生出嚟啊，就係讀書嘅料嘅，做咩嘢都要落苦功噶嘛。你咁聰明，如果你肯俾心機，一定冇問題嘅。冇興趣啊！我知行行出狀元，但係家姐啊，你唔好用你嗰套嚟教我得唔得啊？你做你嘅模範生，我有我吃喝玩樂。家姐係為你好咋。得啦得啦，到我嫁出去嗰陣，你仲喺度讀死書啊！我唔使你擔心。我相信我會掂過你嘅，家姐，讀書冇用㗎，而家做人講手段噶嘛，你放長雙眼睇下，靠手段可以搵到幾多年飯食呢？吓？唉，算啦，話不投機半句多。安妮啊，你聽下我話啦。冇衫借，喂，借啲錢嚟啦。你上個禮拜先出糧啫，使晒啦，幾千蚊使過使咩？買個手袋都冇咗啦。而家我使到1個禮拜已經好叻噶啦。唉，咁你唔好買咁多名牌咪得咯。唉，你同阿媽啲口吻呢一模一樣噶。嗱，攞去啦。哇，乜得咁多噶咋？我係得咁多噶咋？阿媽一早講過話唔准俾零用錢你噶。阿媽真係偏心。唉，你都出嚟做嘢啦。喂，家姐，大家一場姊妹，我介紹啲男朋友俾你識啊，有好多都係大學生嚟嘅，包你啱眼緣嘅。唔使啦，你唔係想做老姑婆啊嘛？安麗啊，除咗衫男仔，呢個世界仲有好多其他嘢嘅，可能你而家唔信，但係你自己覺悟到嗰陣，已經浪費咗好多時間。費事同你講啊，你都唔了解我嘅，就當我係唔了解你啦。咁你好朋友顏欣呢？你哋好似孖公仔咁噶，佢都要考大學啦。唉，唔好提啊，絕咗交。吓？點解？佢話搶佢男朋友喎。咁你有冇啊？有啩，係佢男朋友自己送上門嘅。我覺得佢都幾好，咪同佢拍拖咯。咁佢又覺得我好過顏欣，佢咪飛咗佢咯。哼，點知顏欣就咁就嬲咗我。安妮啊，你，我覺得我冇錯，
係佢男朋友移情別戀啫嘛。我唔係認真噶，我諗住還翻俾佢嘅，不過佢唔要啫嘛。哎呀，我唔同你講啦，我出去先啦。唉。實在太好玩啦，好耐都冇嚟過啦。唉，不如以後咧個個禮拜都嚟啊。都係多得因國援你提議嚟遊樂場玩啫，簡直令我重拾童真啊！喂，不如我哋去玩摩天輪啦。哎呀，我畏高啊，我唔去啊。咁我喺度陪你。唔好，你同佢去啦，幾分鐘就玩完咯。我唔會悶噶。我睇住你嗌，我仲開心啊！快啲去啦。所以我更加要陪住你啦。唉，因國援啊，唔好咁拖拖拉拉啦，好冇？我哋一齊都成個月咯，俾啲同學知道我連你隻手都未拖過，一定笑死人噶。佢哋無聊啫，拖下手都正常啫。你唔好咁膚淺好唔好啊？你唔中意我咩？總之我唔討厭你啦。咁咪即係中意咯。因國援啊，我想你知道，我唔係嗰種容易俾人左右嘅女仔啊。我知自己要做乜嘢嘢，你唔好對我搬出嗰套拒絕就係唔愛你嘅理論好唔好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啊。如果你想揾個俾你拖手、俾你接吻嘅女仔咧，你就揾錯對象啦。我都話唔係咯。你自己心裏有數。我玩碰碰車，你嚟唔嚟啊？唔去。我一陣翻嚟。隨便你。做咩啊？嗌交啊？冇啊。其實佢都幾體貼你啊！你唔去玩摩天輪，佢又陪你。而家好少男仔啊會考慮女仔嘅感受噶啦。唔嬲爆爆啦，過嚟聽下。我覺得啲男仔好可惡。邊個男仔啊都可惡噶啦。做咩？因國援佔你便宜啊？總之佢同其他男仔冇乜分別。咁你中唔中意佢啊？本嚟都幾中意嘅。其實佢中意你先至想咩嘅啫？睇戲都係咁講啦，係咪你自己太保守啊？我唔覺得一個女仔守身如玉係一件錯事啊，就係大家都鼓勵開放，所以有咁多未婚媽媽咯。咁啊係，我有我嘅原則噶，佢接受唔到嘅話，就連朋友都唔好做咯。真係咁決絕？佢翻嚟啦。魏丹啊，不如你去玩啦，我同偉亞有啲嘢傾，一陣再翻嚟啊。好啊。偉亞，對唔住啊，我知道你係一個好女仔，我知自己要點做噶啦，我只係想俾你知道，我係真心中意你嘅啫。因國援啊，即使我同你來往緊，但係我亦都唔反對你同第二個女仔來往，你絕對有自由嘅。唔會，我係得你一個噶咋，我會證明俾你睇，我真係好有誠意。好啊，我哋玩啊。好啊。家姐，請帖啊！吓？做乜嘢啊？自己睇咯。桑大志邊個嚟噶？新男友啊，有錢仔嚟嘅。吓？你唔係過生日嘅啦咩？又搞生日會？佢話21歲咁大件事，要隆重啲慶祝下，專登請埋你去噶。我知你一定未參加過呢啲生日 party 嘅，咪順便開下眼界咯。又可以同大志見下面。如無意外，我可以做喪家少奶奶啦。你開心就得啦。我幫你搵衫啊。我未必去噶，要準備考試啊。唔得，你係我家姐嚟嘅，一定要去噶。我想你見下嗰啲場面啊，唔係一定要讀得書多先可以吐氣揚眉嘅。我知你會好過我，你一定要去啊！由細到大，我就生活喺你陰影之下，乜嘢你都好過我，叻過我嘅。我發誓，有朝一日我會好過你嘅。唔係搵個有錢男友就表示比我好噶。一句說話，到底你去唔去啊？好啦，我去啦。嗱，記住叫人陪你嚟喎。不過如果你冇嘅，我安排一個俾你啊。唔使啦，我有。唔好搵我茄喱啡喎。今次個個都係有頭有面嘅人嚟噶，你唔好失禮我。OK。係啊，我唔喺屋企食飯啊，大致帶我去高級餐廳鋸扒。拜拜。唉。
國援啊，我都係唔想入去啦。生日 party 啫，有咩咁大不了？你唔了解我個妹，佢會食人咩？放鬆啲啦，一陣覺得悶嘅咪早啲走咯。而且開下眼界都好噶。講到自己好似冇會常客咁。做咩啊？呷醋啊？你又想？好啦，咁我哋入去啦。哇！呢個花園好大喎，睇嚟真係好有錢啊。係喎。邊個係你個妹妹啊？呢着紅色皮裙嗰個咯，露埋肚臍嗰個。啊！你哋唔係好似兩姊妹喎。誒，大志啊，我家姐嚟咗啊，介紹俾你識啊。哦，好啊。家姐，安妮，呢個係我朋友殷國援啊。嗨，歡迎你啊，玩得開心啲喎。哦，你唔介紹我噶？啊，係啊，呢個係桑大志，我好朋友啊，我家姐偉雅，呢個係佢朋友殷國援。你哋好啊。偉雅，我哋跳舞。好啊，失陪。哈，你家姐個朋友都幾大牌喎。安妮啊，你做咩眼金金咁望住你家姐啊？冇啊，喂，佢唔靚咩？邊度及得你靚啊？咁就好啦。說少女，葉世雄監製，楊麗仙編導，葉小嵐原著，伊林改編，陳慧嫻、洪朝豐、林有榮、錢佩佩、翟耀輝、吳宗泰、曾月娥、黎嘉熙、莫家駒聯合播演。說少女第一回現在經已播放完畢，香港電台戲劇組製作。